灣區置業有話直說 ，Hello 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置業有講究，我係主持人 Ian。咁相信眼尖嘅朋友咧都知道我而家身處喺邊個位置啦，就係正方南灣首府啦。咁有標誌性嘅一個中式庭院啦，亦都係珠海市區非常之獨樹一幟嘅啦。不過今日天公不作美啦，就落咗少少雨嘅。雨落庭院咧，其實都好似彷彿走入咗煙雨江南嘅感覺啦。點解？其實我哋都有好幾期節目冇嚟過南灣首府呢個樓盤啦，基本都係喺對面馬路嘅一個華發天璽啦。因為天璽亦都係進行咗最新加推，所以我哋亦都係幫大家更新一啲資訊啦。今次嚟到南灣首府嘅目的咧，同樣都係南灣首府進行咗一個最新加推啦，係加推咗我哋一個最新嘅6座嘅單位啦。我哋去移步到沙盤呢一邊睇一睇先。之前賣緊嘅話咧就係7座呢一邊啦，目前7座嘅話咧就剩翻少少零散嘅尾貨啦。而家最新加推嘅話就係6座呢一邊啦，但係6座呢度嘅話咧，首尾嚟講啊，佢就會比較近翻我哋一個珠海大道啦，所以相對嚟講，佢今次加推一個單價咧，都係會比7座嗰邊咧平翻少少，但係相差唔多啦。係23,800起步嘅一個均價啦，大概就比7座嗰邊平翻幾百蚊一平方啦。面積段嘅話，同樣就都係76方3房1衛，85方3房2衛，99方4房2衛啦。我哋可以見到一個佈局啦，亦都係2梯6伙啦。基本呢條腿嘅一個85方、76方、99方咧，就可以望翻少少山景啦。如果呢邊嘅一條腿嘅單位咧，其實隔離仲有個小區嘅，可能望山景嗰部分咧就會有少少遮擋啦。所以佢今次加推一個單位咧，亦都係會比7座嗰邊平翻幾百蚊左右啦。目前最新加推嘅話，亦都係有最新政策啦，3年管理費贈送，包括1個點嘅契稅補貼，同埋一個家電禮包嘅贈送啦。包括有我哋洗衣機同埋冰箱同埋一個空氣淨化器，包括4部冷氣，亦都係全部贈送俾我哋噶。好，我哋就事不宜遲，馬上去片。OK， 觀眾朋友，而家嚟到2樓小區園林呢一 part 啦，成個小區亦都係做咗抬高式設計啊。啱先片頭嘅位置咧，就喺下層式 Clubhouse 呢一邊啦。可以見到望落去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啦。包括今日雨天嘅情況下咧，望翻呢片中式園林小區，其實都另外有一番體會啦。可以話晴天有雅韻，雨天有意境啦。望出去整體個 feel 咧，真係感覺非常之舒服嘅。包括我哋小區園林呢一邊啦，亦都係將中式元素直接拉滿啦。可以見到我哋一啲圓門設計啦，包括一啲庭院、一啲綠化造景，亦都係完全體現出我哋一個東方美學㗎。中國式風格，亦都係直接做滿晒㗎啦。OK， 我哋就直接一鏡過睇翻佢個示範單位先。呢3個面積段嘅示範單位依然都係保留喺以前嘅一個異地洋板間呢一邊啦。我哋就由細睇到大，先睇翻佢個76方3房1衛啦。首先睇翻 floor plan 先，整體都係一個傳統嘅佈局啦，餐客一體加埋3個房間嘅分佈啦，但係個實用性亦都係做到 100% 㗎。首先睇翻入門位置，自立門鎖防火門亦都係最終交付標準啦。可以見到呢道門亦都係帶咗少少出彩嘅地方㗎。門面係用咗我哋金屬色板啦，門後邊嘅話係用咗我哋一個木色板作為一個搭配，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啦。到時一個鞋櫃加鏡櫃嘅組合咧，亦都係最終交標啦。
咁可以見到一個鞋櫃空間咧，亦都係標準 size 㗎啦。咁鏡櫃呢一邊，亦都到時冬天翻嚟啦，可以掛翻我一啲外套啦，都係比較方便啲嘅。咁整體呢隻單位一般都係一家兩口或者三口居住啦，所以呢個空間嘅話，相對嚟講都係足夠嘅。OK， 咁接落嚟到我最中意一個地方啦，76方可以做到咁樣一個廚房空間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難得㗎，而且沿用咗目前最流行嘅一個半開放式廚房設計啦。咁到時如果需要爆臭嘅情況下咧，我哋就可以關起呢度推拉趟門就 OK 啦。而且係用咗上軌道嘅設計，就防止到下面會積灰難清潔啲嘅。咁到時交標嘅話就係 U 型嘅操作台啦。咁包括我哋一個3件套，亦都係最終交付標準，全部幫我哋做好啦，同埋一啲吊櫃、地櫃。大單盤同埋我哋嘅龍頭全部幫我哋做好，而且係帶有窗位嘅，都係一個名廚嚟㗎。咁整體一個廚房空間咧，確實係真係喺76方嘅單位嚟講啊，係做得相對嚟講非常之出色㗎啦。可能真係要挑毛病嘅情況下咧，就係佢呢個廚房放唔到雪櫃啦，因為佢係將雪櫃嘅話係放喺呢個位置嘅，做咗我哋一個內嵌式嘅設計啦。呢邊係做翻我哋一個雪櫃位啦。OK， 因為佢呢個佈局嘅話係一個餐客一體設計啦，所以後邊呢個牆身嘅空間咧會比較大啲，適合俾我哋沿住鞋櫃呢一邊延伸出嚟做翻一組到頂嘅一個櫃體啦。咁入到嚟整體性咧會更加之強，喺視覺上面咧會更加之美觀啦。咁可以將呢邊作為我哋一個收納櫃，再延伸到呢邊就做翻我哋一個雪櫃位，都係非常之出色嘅。咁操作台延伸出嚟就係餐廳位置啦。咁整體就放翻一張4人餐台位咧，就啱啱好啦。咁如果係想做翻餐邊櫃咧，就利用靠牆呢個位置，然後將餐台嘅話咧拼埋餐邊櫃，做翻打橫式嘅擺放，都係非常之適合噶啦。OK， 咁延伸到出邊就係客廳位置啦。咁76方客廳開間可以做到3.4米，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坐喺梳化度啦，大家都可以感受下整體一個客廳開間舒適度，亦都係非常之高噶。OK， 咁再延伸到出邊就係露台嘅空間啦。咁到時交標就係正常我哋一個外露台設計啦，係冇幫我哋做封窗嘅。咁就觀眾朋友睇翻自己後期嘅需求啦，都可以選擇封窗都冇問題。咁整體嘅客廳空間咧，入到嚟視覺上面咧就會更加之闊落噶啦，都係非常之唔錯一個設計嘅。OK， 咁接落嚟睇翻休息區域先。3房1廁嘅佈局啊，咁呢邊就係洗手間嘅空間啦，亦都係採用咗我哋3進式嘅設計啦。咁到時一個鏡櫃、洗手台、座廁、企缸位，亦都係最終交付標準啦。OK， 咁我哋可以見到企缸位亦都係非常之闊身啦，幾大隻，其實都足夠轉身嘅，同埋用咗一個3段式嘅推拉趟門啦。咁一個門口位咧就會比較大啲啦，包括仲帶咗我哋一個漂腿位，喺內地亦都係全贈送面積啦，咁方便我哋可以坐低浸下腳都係冇問題。同樣都係帶有窗位，係名位嚟㗎。OK， 首先睇翻第一間客房先。咁呢間客房入到嚟啦，亦都係方方正正，非常之好擺位啦。咁佢就拼埋漂腿位，做翻我哋一個榻米嘅設計啦。咁呢個床位咧，亦都係有 queen size 嘅。咁呢一邊嘅話，就利用呢個角位做翻我哋一個書台，加埋少少衣櫃嘅空間，都係足夠嘅。我哋去見到剩翻啲過渡空間咧，都係比較充足啲嘅。咁呢間房亦都係非常之好擺位㗎啦。OK， 咁對門就係第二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相對嚟講手尾咧就會比較細少少，適合做翻我哋一個兒童房嘅設計啦。咁可以見到同樣都係拼翻床位，做翻我哋一個榻米設計啦。咁呢邊其實都可以放翻書台，或者唔要書台放翻衣櫃都係 OK 嘅。咁同樣都係帶咗一扇比較大啲嘅窗位啦，所以採光通風就唔使擔心噶啦。咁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先，sorry。咁主人房嘅話咧，可以見到入到嚟嘅空間咧，其實對於一個76方單位嚟講啊，呢個主人房空間其實真係做得非常之出色㗎啦。可以見到king size床其實完全足夠擺放啦。咁放完之後，剩餘啲過渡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闊綽嘅。咁漂腿位置同樣都係全贈送面積啦。咁可以利用呢啲漂腿做翻一啲軟墊，夜晚俾我哋休閒下飲杯茶都係冇問題啦。同樣窗位嘅話，亦都係比較大啲，所以通風採光一啲都唔使擔心啊。咁就利用呢個位置咧，做翻我哋一個衣櫃設計啦。咁呢度有一點都需要同觀眾朋友大家講翻啦。佢下邊嘅話咧，呢兩扇衣櫃下邊其實呢度係一個漂腿位嚟嘅。佢就利用咗呢個漂腿啦，做翻我哋一個衣櫃啦。係可以見到佢就用咗木板包起身嘅。呢個係漂腿位，亦都係贈送面積。咁利用呢個漂腿做到頂嘅一個衣櫃咧，就唔使話衣櫃放喺出邊佔用到一個床位空間啦。所以整體主人房入面一個床位空間嘅實用咧就會更加之高，所以呢一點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出色㗎。咁如果係只做一面衣櫃，咁呢邊留空白嘅話咧，其實都係有窗位、有光線可以入到嚟嘅，所以整體屋入面一個光線亦都係非常之充足㗎。咁呢隻單位嘅話咧，
除咗呢個佈局之外啦，佢亦都係提供咗一個可改造性㗎。咁我哋首先可以睇翻個 floor plan 先，係啦。咁可以見到主人房同隔離呢間客房嘅話咧，其實呢個牆身咧係可以剝咗嘅，或者係客廳同呢間客房個牆身咧，亦都係可以打拆到㗎。就相當於如果打拆到呢度嘅話咧，成個客廳嘅空間就會更加之闊落啦。咁或者係將道門做喺出。將呢道門封起身啦，咁呢個牆體咧進行打拆，咁嘅話咧就可以形成一個超大嘅主人房啦。咁就只保留一間兒童房或者客房嘅空間都係 OK 嘅。咁樣嘅做法嘅話咧，相對嚟講，對於港澳朋友過嚟度假咧就比較享受型啲啦。OK，咁接落嚟我哋睇翻最大少少嘅單位85方先。OK， 觀眾朋友，咁嚟到第二個單位啦。85方3房2廳2衛啦，咁其實整體一個設計咧，同我哋76方咧係有啲類似，只不過多咗個洗手間空間嘅啫。咁我哋正式入門睇睇先。咁到時交標就智能門鎖防火門，包括門後邊嘅鞋櫃咧，亦都係幫我哋做好晒，都係統一嘅交標啦。咁到呢邊就係我哋廚房空間啦。但係呢個廚房空間入到嚟咧，其實同76方基本可以話係一模一樣啦，無論個 size 又好同交標都好啦，我哋呢啲就唔多講啦。咁整體空間都係非常之舒適嘅。同樣餐廳位置亦都係採用咗我哋傳統嘅餐客一體佈局啦。咁可以見到空間其實同76方相差唔多㗎，因為呢邊嘅開間咧，只不過比76方大咗少少，佢係3米半嘅一個開間闊度啦。咁整體一個擺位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感受下，亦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啦。咁延伸到出邊就係露台嘅空間啦，咁呢個露台到時亦都係睇翻觀眾朋友自己需求，選擇放唔放窗啦。咁整體其實入到嚟咧，我覺得同76方咧就真係冇咩區別㗎，但係入到嚟感覺都係比較舒適啲嘅。咁我哋就直接睇翻佢個休息區域先。OK， 3房2衛嘅設計啦，佢就多咗呢一邊有個公衛嘅設計啦，亦都係採用咗乾濕分區嘅。咁洗手盆、鏡櫃就係最終交標啦。咁呢一邊就係坐廁位，再到企缸位啦。咁呢個企缸位我覺得就手尾嚟講啊，會比較差少少啦，因為佢呢度嘅話係主力牆體係駁唔到嘅，所以整體一個洗手間咧就會比較窄啲。咁如果大隻少少嘅話咧，可能就覺得入面手尾會比較壓迫啲啦。同樣都係帶咗飄腿位置，都係贈送面積啦。OK， 咁首先睇翻第一間客房先。呢間客房嘅話咧，就可以話作為一個兒童房啦。但係相比於76方嚟講啦，佢呢個房間嘅 size 咧，相對嚟講都會比較大少少嘅。咁拼翻飄腿位，做翻床位，呢一邊就做翻書腿位置啦，都係 OK 嘅。但係有一點就我唔係好中意，就係因為佢唔夠方正。佢呢度咧係有個主力柱喺呢度嘅，咁呢個柱位咧就凸唔到啦。咁可能就利用呢個柱位，我哋做翻一啲定制櫃或者組合櫃咁去設計咯，打造一個兒童房，可能就會更加之舒服啲啦。OK， 咁頭先呢一邊仲有一間客房嘅，都可以話第二間客房啦。咁呢間客房入到嚟，整體空間咧就舒適翻好多啦。可以見到方方正正係非常之好擺位啦。咁利用飄腿位，同樣係做翻我哋一個床位啦。咁呢邊佢放咗一張書腿位咧。個長度咧係會比較闊啲嘅，差唔多2米嘅一個長度啦。所以我哋去見到剩翻呢啲過渡空間位咧係非常之充足嘅，所以將呢個床位再做大少少，放翻衣櫃都係冇問題㗎啦。OK， 咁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就係帶咗一個套廁位置啦，同埋一點做得我覺得非常之好嘅地方就係帶咗少少轉角位啦。咁私隱性增強之外咧，同埋洗手間佢唔會對到床頭位置，對於風水上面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好噶。咁我哋首先睇翻套廁先。咁套廁嘅話，佢就採用咗圓弧形嘅企缸位設計啦。咁入到嚟，其實空間嘅話，我覺得係比公衛嗰隻舒服啲嘅。雖然話係圓弧形啦，但係佢入面嘅空間咧都係比較充足啲嘅。咁到時交標就坐廁同埋洗手台、鏡櫃，亦都係幫我哋做好晒啦，同埋都係帶有窗位嘅，包括到時一個抽風呢啲都係全部幫我哋做好啦。OK， 咁包括其實頭先牆位呢個位置咧，入到嚟其實掛翻幅壁畫或者做翻一啲少少裝飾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再到床位空間啦，咁床位空間其實如果減少一個床頭櫃咧，king size 床就足夠擺放啦。佢而家目前示範單位咧就放咗一張 queen size 床嘅啫，因為佢呢個主人房床位空間咧，相比於76方嚟講啊，雖然話多咗個套廁，但係佢一個重心嘅話咧係比76方會短少少嘅，反而係個開間嘅話咧係比較闊身啲啊。我哋可以見到放翻床位之後咧，
後邊呢個位置放咗衣櫃，佢剩餘嘅過渡空間咧，其實都係足夠容納到2個人㗎。所以如果係學似佢咁嘅擺放嘅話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嘅。呢邊放衣櫃，呢邊做翻少少梳妝台嘅角落位啦。咁呢邊放翻床位，同樣都係非常之正㗎。咁利用呢個標台位咧，就可以做翻軟墊俾我哋坐低休息嘅地方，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同樣都係帶咗一扇比較大啲嘅窗位啦，咁採光通風亦都係冇問題㗎啦。咁整體入到嚟感覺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啦。咁85方同76方咧，俾我感覺入到嚟就係比較精緻啲、緊湊啲嘅一啲細戶型單位啦。但係實用性嘅話，同樣係可以達到100% 嘅。OK， 咁呢隻單位同樣同76方一樣啦，佢提供嘅一個可改造性咧，會更加之大㗎。咁我哋都同樣睇翻 floor plan 先。OK， 咁我哋睇翻 floor plan 啦，85方呢個單位啦，同樣客廳同埋呢間客房，亦中間嘅牆體咧，亦都係可以進行打拆到㗎，就係呢一幅牆。打拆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入到嚟咧，你就唔覺得佢係一個85方單位啦，因為整體一個客廳咧係非常之闊綽，做翻我哋一個2房大客廳嘅設計，都係非常之享受嘅。咁仲有一點，亦都可以打拆啦，係攝影師可以行近少少。咁如果將呢道門封起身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成我哋一個雙套房設計，亦都係冇問題。同埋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可以打拆到嘅。咁就將呢個門口封起身，咁呢個進行打拆嘅話咧，就形成我哋主人房係可以帶套廁、帶埋衣帽間嘅設計，2房都係冇問題。甚至乎你話最奢侈啲嘅情況下咧，呢邊做成一個大套房，咁客廳同呢個客房打通之後咧，形成一個超大嘅1房1廳，亦都係非常之正㗎。所以呢個85方雖然話同市面上一啲戶型設計咧係差唔多，但係佢提供嘅一個可改造性咧，俾到我哋一個想像力咧係非常之豐富。所以呢一點嘅話，亦都係我非常之中意呢個戶型嘅原因啦。OK， 咁接落嚟睇翻今期節目最大一個單位99方。OK， 觀眾朋友，咁嚟到今期節目最大一個質數啦，99方係可以做到4房2廳2衛㗎。OK， 咁我哋就首先入門位置睇起，同樣智能門鎖防火門亦都係最終交標啦。咁呢隻單位一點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地方就係佢門口呢個位置咧，係提供咗我哋一個贈送面積啦，就係飄台位置。咁呢個區域咧，去利用起身做翻我哋一個換體區域都係冇問題啦，或者係做翻一組底櫃，增加屋企嘅收納空間都係 OK。同樣都係帶有窗位啦。咁入門位置到時亦都係有個鞋櫃嘅交標啦，但係相對嚟講啊，一個鞋櫃面積確實就做得會比較細啲啦，因為始終99方可能住嘅人口咧會比較多少少嘅。咁呢個鞋櫃嘅話咧就稍微差緊啲。咁呢一邊仲有我哋一個公衞嘅空間啦。咁公衞同樣都係做咗3進式嘅設計啦。洗手台、座廁加埋企缸位，亦都係交標啦。咁呢個企缸位其實空間嘅話咧都係充足嘅，呢個就冇問題啦。相比85方嘅公位咧，確實好翻唔少啦。OK， 咁接落嚟睇翻呢隻單位最大嘅亮點啦，可以見到成個客廳空間係做得非常之出色，而且係做咗南北通透2個露台嘅設計啦。咁呢個單位亦都同樣係做咗改動嘅啦，咁就打造成一個 LDGK 嘅設計啦。咁我哋首先睇翻廚房先，同樣都係半開放式廚房設計啦。但係呢個廚房相對嚟講啊，佢比頭先我哋睇過2隻示範單位咧，佢個開間手尾會窄少少，但係長度嘅話咧，手尾就會比較長啲啦。我哋可以見到呢張操作台嘅長度咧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咁交標就吊櫃、地櫃3件套啦。咁可惜啲嘅就係佢呢個廚房就只預留咗一個單門雪櫃位啦。同埋頭先我哋雖然話雪櫃放唔到喺廚房入邊啦，但係如果放出面嘅話咧，其實佢可以放到2門雪櫃。但係99方單位啦，佢呢邊只可以放到單門，或者我哋放到出邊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都放唔到雙門㗎，就唯有放喺對面個牆體，可能先擺放到雙門咯。就呢一點，我覺得手尾嚟講啦，比較遺憾啲啦。咁呢個操作台延伸出嚟啦，就係餐廳位啦。咁呢個餐廳位就做得比較出色啲，因為無論放翻長形方台或者圓台，6個人甚至乎8個人咧都係足夠嘅。咁利用靠牆位置咧，就可以做翻餐邊櫃啦。咁延伸到出邊就係生活露台嘅空間。咁呢一個生活露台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選擇唔封窗，俾我哋做翻家政櫃、洗衣機、烘乾機，做翻電動晾衣架都係冇問題噶啦。OK， 咁呢一 part 嘅話咧就飯廳部分啦，確實係做得比較出色啲啦。好，咁正式睇翻我哋客廳空間先。咁頭先話做咗改動嘅地方咧，就係本身呢個位置咧係有間客房嘅，咁佢就將呢個牆體打拆之後咧，形成我哋一個超大嘅客廳空間啦。咁利用梳化後邊呢啲位置啦，就可以做翻我哋一個茶室啊，或者係酒櫃
吧台，如果係結合翻中式園林 feel 咧，做翻茶室，確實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設計啦。咁如果屋企居住人口多嘅情況下咧，其實呢度亦都可以作為我哋一個正常客房使用啦，因為都係帶有窗位同埋飄台位㗎。咁整體一個開間闊度其實都足夠我哋擺翻一個床位作為客房使用嘅。OK， 咁睇翻我哋客廳位先。咁客廳正常空間嘅話咧，開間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啦，大家都去感受一下。咁延伸到出嚟就係我哋主露台嘅空間啦。咁呢個露台就可以，因為有兩個露台嘅存在啦，咁將呢邊騰出去屋入面嘅一個客廳咧，就會更加之靚仔啦。咁如果居住人口少嘅情況下咧，建議都係打拆咗呢間客房啦，因為入到嚟咧，你唔覺佢係一個99方嘅單位，更加似一隻大概82方左右一個空間啦，真係非常之舒服嘅。OK， 咁睇翻我哋休息區域先。咁而家剩翻嘅就只有3間房嘅空間啦。咁呢一邊就係第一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同樣都係非常之好 design 啦，方方正正，放翻床位加埋書台、衣櫃都係冇問題，同樣都係有窗位嘅。咁對面就係第二間客房。咁呢間客房相對嚟講空間就會比較細少少，適合做翻我哋兒童房嘅 design 啦。靠翻拼翻飄台做翻我哋榻榻米設計啦，呢邊做翻書台，整體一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舒適，不過就會相對嚟講比較細少少，放翻一張米兒床就比較適合啲啦。咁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先。咁主人房入到嚟啦，整體空間都係非常之舒服啦，king size床完全足夠擺放啦。咁飄台面積同樣都係贈送嘅。咁呢一邊就利用一個飄台位啦，做翻我哋一個書台同埋衣櫃啦。因為下面嘅話咧，其實係飄台係打拆唔到嘅。咁包括衣櫃下邊咧，亦都係啦。因為通過呢啲飄台位置去佈建達到贈送面積嘅話咧，屋入面嘅一個實用率咧就會更加之高啦。咁利用呢啲位置做翻一個衣帽間嘅空間咧，其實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因為佢呢度其實係有縫玻璃面嘅。咁呢個玻璃面嘅話，亦都可以保證到我哋光線入到嚟，所以利用呢個位置咧做翻化妝間係最適合不過噶啦。OK， 咁同樣都係帶咗套廁啦。咁套廁空間入到嚟，其實都係我非常之中意一個地方。我哋可以見到我打開手咧係完全掂唔到兩邊嘅，因為佢呢個套廁嘅開間咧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佢係通過呢個位置咧佈建飄台達到贈送面積啦，所以可以見到係開間非常之闊，同埋都係有窗位嘅。咁最過到企缸位入邊啦。佢重心相對嚟講咧都會比較闊少少，同埋呢個開間亦都係非常之出色。同樣呢度都係佈建咗飄台啦，咁甚至乎我哋話坐低沖涼其實都係冇問題啦。如果屋企老人家可以坐低係浸下腳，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所以呢個主人房入到嚟咧，整體感覺係非常之好嘅。同埋佢個客廳如果打拆咗之後咧，整體屋入面嘅話就會比較享受啲啦。OK， 咁南灣首府其實我哋嚟到呢邊拍攝咧，都好多次啦，包括最細嘅76方至到最大面積一個100幾方啦，其實我哋都有介紹過啦。咁今次最新加推嘅一個6棟呢個單位咧，都同大家再講翻佢個政策啦。咁而家嘅話咧，就可以贈送3年管理費同埋契稅補貼1個點啦。佢仲有我哋一個家電禮包啦、雪櫃、冰箱同埋一個空氣淨化器同埋一個4部冷氣，亦都係全部可以送俾我哋噶。咁對於一個新加推一個活動福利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咁位置方面嘅話咧，其實翻到口岸就只需要10零分鐘嘅時間嘅啫，同埋去到華發商都其實都係1公里啦，大概就2個巴士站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到啦。咁位置都係位於我哋市區呢一邊啦，同埋比較難得啲就係市區樓盤擁有比較靚啲嘅自然景觀資源啦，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將軍山。如果高層嘅話咧，甚至乎可以望翻我哋一啲水庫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啦。OK， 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觀眾朋友，都歡迎 contact 我哋嘅聯繫方式或者添加我哋 WeChat WhatsApp 領取樓書啦。我係 Aaron，下一期再見，拜拜。